做銷售咁揾錢，但係點解大家都唔係好中意做銷售嘅呢？其實銷售呢個職業咧喺我哋呢個社會咧都幾尷尬嘅喎。一方面咧，所有老闆都知道佢好重要，因為呢班人就係公司嘅利潤來源。但係另一方面咧，喺好多人嘅潛意識入邊咧，佢又好似係一份唔係好體面嘅工作。一講起銷售，大家就會諗起油腔滑調啦、擦鞋啦、奉承啦，甚至乎有啲人仲會覺得咧係呃人嘅工作。但事實上，你睇下呢個世界任何一間公司爬得最快、賺錢最多嗰啲人呢，好多都係銷售出身嘅喎，又或者佢哋係一啲具備極強嘅銷售思維嘅人。好多人都會覺得做銷售咧都係靠關係啦，或者靠把口吹水啦。但其實銷售可能係呢個世界最被低估，亦都係門檻最高嘅一個行業。你可能覺得我講緊笑啦，銷售有咩門檻啫？唔係講下嘢就得㗎啦咩？其實真係唔係。銷售嘅真正門檻唔係你嘅學歷，唔係你嘅專業，甚至乎唔係你識唔識講嘢啊！做銷售真正嘅門檻係反人性啊！點解大家唔係咁中意做銷售呢？唔係因為佢唔揾錢，而係因為佢太挑戰人性啦。我今日同大家拆解一下3點銷售最反人性嘅部分，大家睇下我講得啱唔啱？呢個 channel 會免費分享各種銷售技巧同思維，令銷售成為快樂嘅工作。如果你都想成為一個又開心又賺到錢嘅 sales 咧，可以參考我哋影片資訊欄中嘅課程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ony。第一點，銷售呢份工作呢，係要求你直接面對一啲赤裸裸嘅拒絕啊！我哋絕大多數人啊，由細到大所接受嘅教育係咩呢？係要面子啦，要體面啦，要溫文爾雅啦，要端莊有禮啦。但銷售係做乜嘢㗎？銷售係日日都俾人拒絕㗎。你啱啱一開口想講嘅，對方就啪一聲收咗你線。你 send 個 message， 然後見到一個紅色嘅感嘆號，你發現原來對方已經封鎖咗你。你好唔容易約到個客啦，坐喺度傾咗2個鐘頭，對方客客氣氣咁同你講話，我再考慮下先啦。然後就冇然後啦。呢種挫敗感唔係一般人頂得順㗎。好多人做人做事咧都好顧面子嘅。呢個面子係乜嘢呢？本質上就係你嘅自尊心。做銷售就係有機會踐踏到你嘅自尊心。所以要做銷售就即係話你要唔介意俾人踐踏你嘅自尊心。咁你話係咪好反人性啊？你以為個客拒絕你嘅原因係因為產品唔好，呢個係有可能嘅，但係更加大嘅可能性係佢拒絕緊你呢個人啊，而且你係感覺到添㗎。呢個就係點解好多人寧願去做一啲後勤或者勞動嘅工作賺2-3萬，但係都唔願意去挑戰一個可能1個月賺10萬8萬嘅銷售崗位，因為其他工作崗位對你面子同埋自尊心嘅踐踏冇咁強烈，即係冇咁反人性啊。而第二點就係做銷售，你係需要有極強嘅延遲滿足感嘅。而家呢個時代呢，所有嘢都太快啦，我哋期望所有嘢最好都係有即時回應。我鋪條片最好馬上有人 like， 我打機最好即刻有得升呢。但銷售唔係咁嘅喎，銷售係長週期嘅喎。你今日拜訪嘅客戶可能要半年之後先簽到單，你今日建立嘅關係可能下年先至賺到錢。喺呢個漫長又不確定性嘅週期裏面呢，你係乜嘢都控制唔到嘅。你冇固定嘅 KPI， 你冇明確嘅進度，你唯一可以做嘅就係不斷咁播種，不斷咁拜訪，然後等。絕大多數人呢係捱唔過呢個等待期㗎。佢哋努力咗3日見唔到成果呢，就開始自我懷疑㗎啦。我係咪唔適合做呢行呢？呢個產品係咪唔得嘅呢？然之後佢哋就開始縮啦，開始轉行啦。所以 top sales 呢，多數都係一啲唔係好心急嘅人嚟嘅。佢哋都係農夫，知道好事多磨，財不入急門嘅道理。佢哋有耐性，佢哋接受不確定性，淨係呢一點啊，就篩走咗90%浮躁嘅人啊。而第3點，亦都係最核心嘅一點，點解大家唔係咁中意做銷售呢？係因為大家由根本上已經誤解咗銷售呢個崗位啊！喺好多人嘅理解入邊呢，銷售就等於求人，係我求你幫我買嘢。所以咧，我嘅姿態要放到好低，我要奉你為上帝，我要睇你面色。呢個理解係絕對錯誤。我話俾你知，銷售嘅本質係乜嘢啊？銷售嘅本質唔係求人，唔係推銷，而係價值嘅交換啊！係我呢度有樣好嘢，咁啱可以幫你解決某個問題，又或者可以幫你帶嚟某種好處，然後你就俾錢我就俾咗呢樣嘢你，大家交換價值，我哋之間係平等嘅交換關係嚟嘅。如果你嘅產品真係好，其實你唔係求緊佢啊，你係幫緊佢啊。而點解你會覺得係求呢？一係你就唔了解你嘅產品，一係你就唔了解呢個客需要乜嘢。你推銷呢個產品只係因為你想賺錢，咁當然你就會心虛啦，亦都唔會想長期做呢份工作。一旦你由求人嘅思維變成幫人嘅思維嗰陣呢，你成個狀態係唔同晒㗎。你唔需要再低聲下氣，因為你係一個幫人解決問題嘅人。
你亦唔需要再硬銷產品，因為客戶會主動問你可以點樣幫到佢。你亦都唔會再患得患失，客戶拒絕咗咪算咯，佢嘅損失可能大過你嘅。你損失一個客戶，可能好快有下一個，但係佢損失咗一個解決問題嘅方法呢，下一個唔知幾時先會出現。但係呢種想法喺我哋嘅人性裏邊呢，好少人係咁樣諗嘅。聽完以上3點呢，你就會明白，雖然銷售係揾到錢，但係點解大家都唔係咁中意做呢？因為佢賺嘅唔係體力嘅錢，甚至乎亦都唔係努力嘅錢，佢賺嘅係你嘅人性、你嘅認知、你嘅情緒、你嘅抗壓能力嘅錢。佢係逼住你去面對最真實嘅自己同埋最真實嘅人性啊！但其實你諗深一層，我哋每個人時時刻刻其實都係做緊 sales 噶啦。你喺職場，你同老闆匯報工作，你就銷售緊你嘅方案，銷售緊你嘅能力，從而去換取老闆嘅信任同埋資源。當你拍拖嘅時候，你就銷售緊你嘅優點啦，銷售緊你嘅情緒價值，去換取對方嘅真心。人生就係一場無止境嘅銷售，如果你唔敢做銷售，其實即係唔敢承認自己嗰個100%由你負責嘅結果。其他工作做得唔好，可能有啲理由去推卸責任，但係做銷售做得唔好呢，就真係好大程度係自己嘅問題。呢隻鑊唔係個個都有膽量、有能力去孭嘅，太重啦，一般人根本就孭唔起。而孭得起呢隻鑊，仲可以笑住咁做出成績嘅人，就算佢賺多少少啊，都好應份啫。如果你認為今集節目對你有幫助嘅話，就分享出去俾多啲人睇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